跟住咧就係介紹我哋身上而家呢件 top 啦。咁我哋呢件 top 咧，成件都係穿窿嘅，透出嚟嘅冷衫。係啦，咁成件都係通窿，所以咧唔熱嘅，又係呢啲好似啱啱嚟緊，可能20幾度呢啲天氣咧就非常之好啦。跟住之後同埋你會望到咧，佢係夠長，所以如果你係 pat 上遮 pat 啦，想襯下牛仔褲啊、長裙啊、短褲啊，我覺得呢啲少少大 oversize 嘅鬆身咧，咁就非常之好啦。咁都會有3隻色嘅，1、2、3，即係有白色、淺灰同埋黑色嘅。咁裏面咧其實呢件打底咧，佢係一齊嘅，即係佢唔係分開嘅，佢一 set 嘅，佢係咁樣成件彈力係好大有彈，同埋呢度有橡筋嘅，後邊呢個位，佢係細節到呢度有條橡筋，見唔見到？所以佢着出嚟，你有時候可能有啲打底衫，如果佢冇彈性咧，你會勒住噶嘛。但係呢件就唔會啦，佢呢度有橡筋啦，兼且呢一度咧都可以夾，咁你哋可以分開嚟着。即係我覺得呢件淨係買件背心咧都係非常之開心嘅，即係咁樣一齊咧，你呢件背心有好多個用途。咁我而家有着緊淺灰啦、白色啦同埋黑色，咁白色都係啦，已經有測試過、洗過，有冇問題噶啦。就係擔心佢本身咧又係呢啲針的，又係唔知點解某啲地方啦做嘅衫咧，唔知點解成日都好容易，好似成件一洗呢啲通窿嘅衫咧就會縮得非常之嚴重啊。但係呢件係唔會㗎，所以非常之好，即係容易打理咯。都係覺得有時候啲衫咧最好就洗完唔好變樣啦，容易打理啦，都係一個好考慮、好重要嘅因素。咁但係呢件咧就非常之好，真係超級好。跟住之後咧又好睇喎，同埋佢呢度做晒車邊位嘅，所以佢唔會變形，同埋 V 領。係啦，總之洗完 exactly 就係白色呢件係我洗過嘅，因為我自己要硬，好靚啊呢件，即係又係有肉地嗰啲啦，又係肚腩大啊，唔知點襯衫嗰啲咧，佢有夠長咧，即係 pat 係超級好，真係好好。或者襯下其他休閒少少嘅衫嘅褲，我覺得都容易襯嘅呢一個嘅係。冇錯，同埋咧，可能你哋有樣嘢，我覺得最擔心嘅係咩咧？有時候可能你哋買呢啲衫咧，好驚佢會唔會好臃腫？臃腫咧，得一個原因就係嗰個線咧太厚嘅啫。咁但係因為你會望到其實嚟緊即係都夏天啦，我而家用緊呢啲線咧，全部都係好幼線、薄身線，所以咧就算着上身我個膊頭喺度啦，佢係真係咁樣垂咗落去，佢就唔係咁樣拋出去好厚嗰種，佢唔會咯。咁所以有肉地到，不妨都真係可以試下類似呢啲咁嘅真色款，即係好易襯又百搭又好睇，又容易耐着度又夠高。同埋佢有少少啲頭位，就係咧佢手袖呢個金色啦，同上面呢個位呢個位係大少少窿嘅，所以佢係有少少透入邊，即係前面心口咧有少少透入背心仔嘅效果，少少透風。咁又會唔使成件就一模一樣嘅 pattern 啦。咁呢個就少少嗰啲分別啦。